瓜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TNH，歡迎大家嚟到 Minecraft Preview 1.21.80.25啊。雖然而家係27啦，不過我哋都照樣去睇下呢個版本加入咗啲乜嘢啦。首先 Minecraft 將會加入一種全新嘅地獄幽靈，開心地獄幽靈。而家加入咗測試版同埋預覽版啦，仲同生物視覺嘅光影系統呢一齊加入添嘅。咁我哋就先睇下開心地獄幽靈先啦。你要搶先體驗開心地獄幽靈呢，就要到實驗性玩法嗰度打開 Drop 22025，你先可以得到開心地獄幽靈嘅。之後你依家喺地獄發射嘅隔離呢，你就會發現缺水地獄幽靈。你亦都可以透過呢個嘅合成配方獲得呢個嘅缺水地獄幽靈嘅。你只要將佢帶到呢個主世界呢，然之後將佢放入水嗰度，過一陣呢，佢就會長大呢。等佢長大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合成一個嘅坐墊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騎住我哋嘅地獄幽靈呢，開心地獄幽靈呢，一齊飛啦。個操作方式呢都係非常簡單嘅。當玩家呢要佢向前呢，佢就會跟住玩家望住嘅方向前進。當你撳退後呢，佢就會跟住玩家望住嘅方向退後。即係只要玩家呢望住天空呢，就可以騎住開心地獄幽靈飛上天空啦。或者望落去呢，或者撳個退掣呢，就可以令到開心地獄幽靈降落啦。建築玩家呢，仲可以喺開心地獄幽靈呢更加方便咁樣喺高空嗰度建築嘅。然之後我哋就睇下 Minecraft 官方推出嘅新光影生物視覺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另外一個世界啦。我哋就喺呢個世界嗰度睇下官方嘅光影究竟有幾咁靚啦。同樣地，如果玩家呢想搶先體驗呢個光影嘅話呢，就可以到實驗性嘅玩法打開佢嘅。然之後到視訊設定，揾到圖形模式，然之後選擇延遲技術預覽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玩到光影㗎啦。呢個官方光影呢，同樣同好多光影一樣呢，有改到個水嘅材質啦，亦都有改變個雲嘅動畫嘅。我哋嘅生物呢，實體呢，都係會有自己嘅影子啦。不過呢個光影嘅特點呢，就係無論雲啊、水啊、影子啊，都係有保留咗 Minecraft 方塊像素嘅特色，都係一格一格像素咁樣呈現嘅。呢個光影效果嘅特色呢，都係唔錯嘅。咁樣如果之後想玩光影嘅玩家呢，又多咗一個唔錯嘅光影選擇啦。咁好啦，如果大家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 Burns 啊。想支持我呢啲小頻道嘅話呢，都唔記得 comment 留下你嘅意見同埋 share 呢條片俾你嘅朋友。咁我哋今集就到咁多先啦，拜拜。